日就想同大家介紹呢一嚿嘅水，係啦，好厚啊，剩翻個兜咁少位嘅啫。係啦，咁我依家就將佢拎出嚟嘅。呢個係個慣性。Oh my god！ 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佢啱啱整好啦，所以會有點點所以唔方便攞出嚟。因為我啱啱喺度揾緊書。咁我就攞少部分出嚟，許少啊，許少嘅意思即係好少部分。咁而家就接從我身上嘅特別係啦，呢個分號線過嚟啦，大家依家可以睇到係線跟住咧，依家就開始攪拌啦。可能會有啲雜音，因為我媽咪佢哋喺度打個麻雀。好啦，溝啦，跟住放返落去個兜度，篤下佢。咁係啦，啱啱就加咗呢隻藍色嘅小麥嘅，咁而家就溝佢，可能會變成紫色咯成嚿。咁同現實中有啲色差，係啦，咁隻粉紅色係深啲嘅。我試下拎高先，嗱，佢深色啲咯，但係佢係透明嘅，超透咯。咁呢個係水晶泥啦。點解我會話佢係水晶泥呢？嗱，因為佢可以拉啦。同水晶泥嘅係一樣咯。咁係啦，而家就攞少部分，好少跟住咁樣拉咯。其實我係用呢個兜裡面嘅水嚟整嘅，咁依家啲水冇晒。係啦，咁如果要 sell， 我諗下一集啩，係啦。咁樣就整咗貝殼型啦。超玩嘅。唔記得咗屋企用。係啦。咁依家咧就可以放大俾大家睇下啲閃粉嘅 focus 下先，要 focus 唔到嘅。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樣子？係啦，就係真係有閃粉啦。咁我用嘅閃粉係呢一款，藍色同粉紅色溝埋就係等於紫色。好啦，係咁今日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嘅，係咁，希望大家訂閱我啦。同埋今日係我第2集，希望大家多啲，同埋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